喺聖誕節嘅時候咧，我諗大家都收到唔少嘅聖誕卡嚇。咁我喺呢個商場裏邊咧，亦都有各式各款嘅聖誕卡㗎。咁咧，究竟呢一個第一張聖誕卡係幾時有嘅咧？就係喺英國維多利亞女王嘅時代。當時咧有個英國人，佢嘅名叫 John Callcott Horsley 咧，佢掛住佢啲家人好朋友，因為佢哋咧唔係住喺佢附近。咁大家知道啦，聖誕節梗係同屋企人同好友相聚啊。咁佢哋又住得遠喎，所以佢設計咗一張聖誕卡，就喺1843年嘅時候咧，印咗1000張咧去發行啦。咁咧就寄俾佢屋企人或者去賣咁樣。係啦，咁卡裏邊就寫咗一句説話叫做 A Merry Christmas and a Happy New Year。哇！由嗰陣時開始咧，就流行起嚟有聖誕卡啦。咁時至今日，好多人咧都係用電子聖誕卡嘅。咁但係咧，仍然好多人都中意呢啲紙本嘅聖誕卡，喺商場裏邊揀一張咧中意嘅，好似呢張叫 Joy to the World 非常之好嘅。咁喺度祝大家有一個快樂嘅聖誕。